好啦，係啦，喺翻呢度出啦。咁啊，今日嗰個睇波啊，已經到此為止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觀景台啊，另一個節目開始。俾人哋講黐咗落去，400米可以去到。哦，喺落邊喎。係啊係。跟大隊啦，指示牌繼續落，向左轉。哦，有條橋添喎。唔係我手震啊，因為有人行橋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左轉。殊途同歸啊！我落到嚟都係呢度，我哋係呢個啦，直落觀景台直落。大隊人馬就喺嗰邊落。哇！呢個公園都幾大啊！我哋行錯路，要行返上去，應該就行正我嗰條直路，落嚟左轉就係呢條啦。呢啲唔知咩花咧？哇！呢個公園真係好大啊！哇！真係好大。嗰啲樹咁得意喎，垂晒落嚟嘅。啊，終於見到觀景台啦！好啦，就嚟到觀景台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哇，嗰邊有啲私人樓喺度。我哋唔去右手邊，我哋去左手邊。我哋去觀景台。欲窮千里目，更上幾層樓啊！喺呢度開始上，上到嚟第一層。嗰邊呢個 merry go round 啊！呢度又近啲，睇到斯德加個城市。上到嚟第4層啦，最高啦。呢層係最高㗎啦，搖晃得仲犀利。好啦，兜咗一個圈啦。斯德加有種葡萄出名，呢度冚唪唥都係種葡萄園啫。再過嚟呢度就係斯德加市區。
4層樓高，就係靠呢支鐵柱嘅啫。我哋而家去噴水池啊！回頭望一望觀景台，繼續行。哦，呢個有個噴水池。哇！右手邊又有一個，左手邊又有一個，有啲紅殼添啊！噴水池過嚟呢邊，有啲紅殼啊！紅殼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又落去其他嘅噴水池，仲有幾個喺嗰邊噴緊嘅。哇！真係好大個月。我哋跟住呢度落去。哦，呢度有個小型動物園啊！唉，有理冇理，我自己食飽先啦。嗰隻羊角咁鬼長，梗係好似我咁老啦。呀，左手邊有2條噴泉，過嚟呢邊右手邊有1條噴泉，2條噴泉相映成趣。呢度有3條添。唔知啊，好多條啊！好啦，跟住我哋行下走啦。真係好多條啊！呢度有個咩藝術品呢？好似未完成嘅作品喎，有幾條跌低喎。每個噴泉好似一幅畫咁。呢個好靚啊！小貨車站啊！阿仔童心大發啦，想坐下小貨車喎。繼續啊！唉，小貨車鬼喺邊度啊？好咯，小貨車開咗咯，冇得傾啊！依家3個字應該仲有1班係嘛？最後1班。小貨車返嚟咯，接我哋啊！唉，終於上心園啦，坐到小火車啦。
13蚊坐晒。好啦，收工啦，咁而家走人啦。史特加差唔多已經拜拜啦。晚餐我哋喺呢間度食啊 ，Asian Food 啊。呢個係原本火車站嘅出口嘅，因為裝修所以冚唪唥封晒，冚唪唥都唔通啊！呢邊都一樣啊！我哋今晚搭 EN40237，8點29分去克羅地亞，不過現在都仲未有車。好，我哋架車終於嚟啦！呢架就係我哋嘅車廂啦，我哋嘅房就係咁啦，有個升盤，3層樓高，350歐，350歐就係多咗個瓷盤。好啦，上咗火車之後，咁就拜拜史特加啦。